我哋1v1，只要佢贏咗2鋪，咁就一個 RB 手冊。下錯個一個 RB 手冊送俾佢。大家記住呢個係，而家我開咗個4支鍵位而家。忽略，忽略，超賤啊！忽略喺度。首先，我哋做翻同一樣嘢嘅，唔係同一樣嘅嘢。嘿，乜鬼？宅生豉油流劑。我哋同灰狼單挑，人嚟嘅啫嘛嗰個，我唔係。堵住你屋企門口，我入到佢屋企都唔理我，搞錯，混帳扮。喂，佢唔好同我玩到，又係咁，然之個個人都係咁，同玩躲貓貓個個人都係咁喎，唔知你呢班人。嗰邊，佢話：哇你啊！又想陰我啊嘛你，小老弟想陰我啊嘛？算吧啦，你都係。陰唔到噶啦，算啦你。陰不到我的呢！哎呀，小爸爸，我鏟過去。送死！我操！幹！雞巴喲！ Target down！ 每次超遠距離個腰射太強，Victor腰射太好用，唔好意思，對唔住。小朋友唔好，要嚇死仔，邊個嚇死條友？邊度嚇鬼死我？我哋打閃身槍有可能要一下兩。冇煩啊！煩啊！係咁我叫我華山去前，我操！吉，咁唔痛嘅想問，唔痛㗎你？佢咁打扮，真係唔痛嘅佢。OK 喎，呢個槍法可以喎。佢槍法可以，我哋考慮喺格加貝，佢以及我哋公會可以。哇！你條友啊！講下我哋右下角，出嚟啊你！我開全部咪叫你出嚟。人呢？你肯定我兜上落去。哦，又兜呢度。出唔了。Surprise！ 我操！你咁痛嘅你，鎖血喎你，我告你鎖血喎。好難打啊！緊鎖血喎。我 report 佢喎陣間。Cover me! Reloading! 佢哋準備到啦，我哋應該。出！點啊！你可唔可以唔咁啊？
頭，又鎖頭呢個人係咁鎖頭想點？點啊！係咁鎖頭好勁喎呢個人，好可以喎呢個。誒，考慮加入我哋公會喎呢個人可以。好 angry 咯，知唔知？Half of the match is over, and 睇 the 佢廣 red 播唔 team 好嚇 is 人 in 啦， the 大 lead. 佬啊！哇，好嘈啊廣播。你佢，喂，人喺邊啊條友？得佢，冇得擊。夠凍佢係夠凍添。No mercy! 小落啲，算把你都係。佢真係睇唔到㗎，想問呢條友睇唔到啱啱？當時我哋4-0，唔係4-4 ，sorry， 講錯。喂，咁都死唔開，喂，阻住喎條友，我告你喎！大佬死未緊 AK 而家上嚟都咁多㗎，佢唔要包我線喎，先點？鎖頭喎，黐唔有喎，優秀啦，等我。又鎖頭喂，咩事？佢咁鎖頭啊？呢個人唔正常喎，呢個人。喂，你點鎖頭完未啊你？鎖頭啊佢咩事？唔正常喎呢個人。槍爆頭啊點解？殺得我新聞慢慢多咯喎。佢分唔清邊個係佢屋企嚟嘅啦。我預計佢應該分唔清。又鎖頭喂，咩事？我係咁爆個頭啊！咩事？死唔去嘅，喂大佬鎖頭喎，點玩啊？喂，都唔得喎，出咩事啊？今次佢喺邊啊？佢喺佢自己屋企個狗洞，肯定有一啲喺佢自己屋企個狗洞。喂，唔好同啊！Cover me! Nice shot! The red team doesn't have a lot of time left.
Reloading. 嗰度應該。 Clear. 哇！打贏佢啊！咁今鋪我哋邊個贏咧嚇？ Blue team Nice. 好， victory. 今鋪我哋贏咗，好。跟住第二鋪，我哋而家1-0，暫時係1-0而家，我哋衰啦，可以啊，衰。跟住我哋而家再開，跟住再點咁樣佢。OK，好，佢仲好笑，好難打嘅佢都佢。1-0，暫時係我哋。暫時係1-0 ，OK，好，再嚟。嗱，只要我贏埋佢金鋪，咁佢就輸啦。咁佢就唔可以攞到賽季手冊啦。咁 check 到嘅啦，我哋直接可以 check 到嘅，咁就。暫時我哋1-0，佢個好寂寞咯，對面好慘啦，俾我咁樣1-0。 Team match. Let's go. 有部我哋預判佢，就拍佢嘅 Point for the red team. 佢咪入咗9洞咩？嚇！即係唔正確嘅呢隻 game。好，我哋第一。喂，吓？佢咪入咗9洞咩？點解？隻 game 而家唔正常嘅，搞錯。入咗9洞嘅時候，佢睇到入咗9洞喎，呢條友。慘俾佢係咁瞄架落線咯，呢條友。冇匿啦佢，硬喺度，慘仔好煩。好似佢屋企度。我哋嘥成分鐘時間。哇！臭你啊！條友啊！我手咁好啫，今日。其實咧，我哋有個方法嘅，一定贏嘅。其實我哋等佢攞到一把佢唔識用嘅武器嘅時候，佢就一定贏㗎啦。咁樣可以拉到佢。Win94啊，98啊，686啊，左右啦。左樣都係啦，都邊有佢？咁頭講又轉9洞啊！呢條友，嗰種轉9洞喎呢條友，搞掂佢有啦，因為中路啦。你攞成個頭出嚟睇唔到啊！真係。打唔死人嘅要 Victor 咩事？乜嘢事啊？想問我把 Victor 點解啊？吓？又打唔死人？條友啊又嚟，你係咁中意偷襲我嘅真係，中意偷襲喎條友，俾嚇死啊真係，唔係俾佢激死，而係俾佢嚇死啊咁樣偷襲。乜嘢原因？我好中意偷襲喎佢，好咗手快啫。如果我手咁唔好，咪死得。佢就問你話係咪啊？
啊！衰啦！可以啊！衰啦！成功用手頭掛而家變咗好似人哋手頭掛咁樣，黐嘅。OK 得啦，我揾到個位置而家咁樣。好難贏喎！呢鋪啲武器咁樣。又偷襲！喂，佢去嗰邊，我睇唔到佢嗰邊。咁我右邊。個手勢唔掂，唔好阻住！你個手勢掂，唔好咁咧。Half of the match is over, and the blue team is in the 呢 lead. 啲真係好鬼中意害我喎嚇！哎呦，頭先低撳錯掣。好彩食你嘅手感超好啫！喂，咩事？喂，呢個人冇咁樣嚟咧。我就喂嚇秒殺200槍，秒殺嘅咩200槍嚟？嚇？我將佢秒殺嘅咩？秒殺咁乜嗰把槍可以做到？點解我可唔可以秒唔到殺嘅嚇？有冇針對我先嚟隻 game？ Reloading. 我趁佢上彈，我嚟10歲啦！趁佢上彈嘅時候，我就打佢。超勁咯！呢個嘢其實好好玩咯，原來呢把槍其實。你唔好同我講咁都打到我啊！走過嚟，佢喺個大牆，應該好殘㗎啦而家。Nice shot. 水啦，可以哦。Reloading. 水了，水啦，讀錯音準啲，倒佢屋企門口，超猛！我哋倒佢屋企門口，我就衝到入嚟你屋企。No mercy. 死氣，衝啦！嚟啊！攞大波嚟衝啦！我哋嚟噶，超慢而家。Dead. Yes， 我987時，嗱而家大件事啦，我哋攞緊98啦。Killing spree for the blue team. 你慢下嗰下，有咩勁啊？Cover me. Clear. 衰，唔好意思，而家手咁大爆發，突然間，只要我贏咗佢呢鋪，咁佢就攞唔到RB手冊啦。死人 Dead. ！Yes 啊，衰啦！衰啦！686啦而家，
好囂張啊！就咁樣倒人哋屋企門口，好似真係死咗，原來殺咗佢殺我人幾次，但係其實中咗60幾傷害，原來佢打我。送第二步一球哦！ Blue team is heading to a perfect win. 好慘啊！佢好似不過咁樣得，你唔好玩啦！G 13打唔贏我，12 kill。哇！呢個反應超快，下意識想噴佢。我上意識想走，但係下意識噴佢。執翻吧！我冇手槍嚟㗎。我以為咩槍？ Target down. 衰啦！ Reloading. 中我2槍1槍。Reloading. Blue team Nice victory. 好，佢攞唔到，錯過手冊已經。好，今次嚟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